2026年唯一咁做嘅空白銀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心，呢個 channel 係關於美股同玄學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可以訂閱。如果你想知道 update 嘅美股資訊，可以訂閱我 Patreon 嘅。咁我本身書《美股通勝2026》咧已經係出版咗啦。如果你想拎到咧，可以裝 Patreon。咁今日係2026年嘅2月8號啦。今年其實都係只不過咗1個月多一啲啦，已經係感到相當難玩。咁雖然1月初啦，已經係同會員講啦，有幾隻 M7咧喺1月咧會表現唔好嘅，但係投資界名言咧就係做空咧比做豬更慘。咁雖然我係唔會掂 SQQQ 嘅，但係 SOXS 咧真係攞你條命嘅。即係我見到有啲網民話咧10幾20蚊買嘅，咁而家就2蚊啦。咁雖然咧係睇空咧，但係最好唔好做空。咁講翻正題啦，今集主題係白銀。咁係人都知呢2年嘅升幅咧最多唔係 BTC 而係白銀。呢2年即係以嚟咧係升咗成400嘅升幅㗎嚇，400% 嘅升幅㗎嚇，即係一度咧係升到121蚊嘅。咁但係高峰過後咧總會有下波嘅。咁喺歷史上咧，如果白銀咧係有回調嘅話咧，白銀咧係往往係最樣衰嘅，即係一跌不起嘅。咁需要幾年時間去恢復嘅。咁琴日咧就叫朋友期望過啦，答案就係咧內裏已經係冇價值㗎啦，要跌㗎啦，要走㗎啦。咁大家又可以做啲咩咧？大家可以小注2ZSL 嘅2倍做空白銀。咁但係提大家啦，今年嘅市場咧比較波動嘅，咁但係都係小賭怡情咧就係好一啲嘅嚇。咁希望大家今年有收穫啦，多謝大家。